係 Vanessa， 咁我咧就係嚟自Mans 嘅，咁我哋公司咧就喺1980年開始，咁我諗大家都曾經見過呢一個廣告㗎啦。咁我哋近呢幾年咧就喺香港嘅私家醫院入邊咧就開設我哋嘅wellness 嘅 centre。咁由於我工作嘅關係咧，咁令到我咧認識咗好多關於抗衰老嘅專家同埋醫生咁樣。咁我都好高興咧喺呢度能夠同大家分享下我一路以嚟咧聽翻嚟嘅資訊啊。咁我覺得咧其實咧如果能夠成功地抗到衰老咧，其實都好開心嘅。即係譬如大家如果去參加一啲舊同學聚會啊，或者走去咧係去換領身份證嘅時候，當你見到隔離坐喺附近嘅人同自己比較下，發覺自己係 keep 得好過佢嘅話咧，咁其實咧個心咧都幾快樂下嘅。咁又好似我自己媽媽咁樣，咁佢好中意咧就喺地鐵嗰度咧買張長者卡，咁然之後就俾人哋查身份證。因為到時咧，佢就會覺得好有成功感嘅，因為嗰個人質疑佢買呢一個長者卡嘅資格。咁佢第一次俾人 check 嘅時候，佢好驚啊！有3個工作人員好似 G4 咁樣撲出嚟，咁以為今日有數交，點知原來佢哋誤會咗呢個人係已經係夠數目嘅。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個抗衰老嘅題目咧，即係其實人衰老咧係巢皮啦，可能我哋覺得老咗之後會冇以前咁靚啦。咁但係其實我哋會再引申一啲話，當一個人衰老嘅時候咧，我哋細胞咧係會病嘅，咁甚至係死亡。咁於是科學家咧就不斷咁喺度研究咁睇下點樣可以咧係抗到紫外線啦譬如好似科學家就話首先喺呢個summer room 入邊咧就整個抗紫外線嘅燈等大家唔好衰老咁大家坐喺度咧就至少唔使老先咁又喺個譬如話點樣對抗自由基於是咧就再去到點樣睇到身體入邊啲荷爾蒙或者係細胞嘅變化、分子嘅變化、DNA 嘅破壞盡量可以避免。咁希望利用唔同嘅途徑咧，係達到咧唔老同埋延遲死亡嘅目標嘅。所以當我哋咧喺今日所講嘅抗衰老咧，我唔想淨係單單停留咗喺嗰個外殼嗰度。咁我都好想咧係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喺個細胞嗰度咧去抗到疾病同埋延遲嘅死亡。咁平時我哋喺網上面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見到好多五花八門嘅方法嘅。都有好多其實如果大家咧跟住啲方法做咧，多多少少咧都有啲成效嘅。但係如果大家咧係嗰種咧想追尋一啲天然可以經常性進行，又唔需要加添太多外來物嘅抗衰老方法咧，咁今日大家嚟到呢一個講座咧，其實咧就好啱你聽，因為我就係特登咧係抽咗嗰一紮比較天然同埋比較長期都可以做住㗎唔使話淨係呢大半年咁樣相睇完就算啦咁樣嗰啲一陣間我哋都咧會同大家提下點樣咧有根有據咧地去預知自己咧疾病嘅風險嘅，同埋咧甚至知道自己身體咧欠缺咗一啲乜嘢嘅物質啦，可以預早預防啦、補充啦，同埋去避記住嘅。亦都咧係可以咧係評估同埋量度咧你哋所做嘅預防工作嗰個有效性嘅。從而咧就希望可以咧嗰啲咩衰老慢性疾病感染肌肉痛抑鬱嗰個肥胖重金屬積聚突發性突然間即係突然死亡或者係老人痴呆癌病咧都可以盡量避免嘅。因為由於個時間關係咧，所以一啲比較熟臨床嘅方法，譬如話大家要早睡早起大家咧要食多啲有益嘅生果，飲啲綠茶譬如話食啲巴西莓曬啲 berries 嗰啲咧，番茄蒜頭嗰啲，我盡量咧就唔講大家翻去睇就翻去呢個網上面咧自己去揾一啲資料或者書籍。我相信你哋仲熟過我。我哋睇翻咧就係話世界衞生組織咧，其實佢發表個年報，佢就話咧而家全球咧患呢個心臟病同埋癌症嘅人口咧，其實咧係主要嘅威脅對我哋健康係不斷咁增加嘅。目前咧係25歲以上咧，當唔好全球啦，淨係呢個房入邊，至少咧都有30%嘅男士同埋咧2成半嘅女士咧，都可能咧係已經患咗高血壓嘅。有1/10嘅成年人咧喺個房入邊咧，1/10嘅成年人咧，可能咧血糖偏高咗。另外咧就有10%度咧就即係患咗肥胖症嘅。大家睇下自己入唔入呢一個範疇。
咁啊世衛咧就話嘞喎，不良嘅生活習慣而導致正話剛才嗰啲疾病嘅人口咧將會增加。咁到時譬如話去到2030年嘅時候咧，咁啊全球死於呢種叫做非傳染疾病嘅人數咧，去到5500萬。咁啊而當中心血管病嘅人數咧達到咧呢個2500萬嘅。咁於是咧我哋就開始咧，好多人都開始驚，咁啊就走去咧驗身。咁我年年我哋都驗身。咁大家會發覺咧，就話當你驗身嘅時候咧，真係有 report 咧就好開心啊，今年合格。咁啊，你又即刻咧就嗰晚又開大餐啦，諗住都可以有排積成年之後先再驗第二次嘅。咁啊好快樂。咁但係美國咧已經有臨床報告出咗咧，其實如果你攞住一個合格嘅報告3高都合格嘅話咧，都有一半係漏網嘅。其實有另一啲因素咧，都令到你突然間可以失分啫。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想講一啲咧係更加新嘅科技同埋做法，可以令到你平時檢測嘅嘢咧係更加仔細嘅。咁啊，例如以往我哋做開嘅檢查，譬如話 MRI 啊、磁力共振啊、電腦掃描啊、check 血糖啊、膽固醇啊、血壓啊、三高啊之類嘅嘢咧，咁其實咧都係等病徵出現咗，我哋咧先至可以驗到出嚟嘅。咁啊，即係話嗰樣嘢顯現咗有嚿膽固醇塞咗喺血管入邊。然之後你先至會驗，咁如果佢未塞咧，喺度游下嘅時候咧，咁即係你合格嘅喎，係咪？你可以繼續去放肆生活。咁啊，科學家咧於是咧就話，可唔可以再早啲啊？好啦，咁我哋開始咧就喺基因嗰度開始檢測。咁我哋就唔係淨係睇血管啊，我哋甚至咧係 check 埋個細胞入邊個健康程度嚟做到個風險預防工作。咁希望咧能夠減低個發病率嘅。咁我哋未曾講點樣之前咧，我哋首先係幫大家揾呢個標準，同埋揾咗一個尺去度到呢一個抗衰老嘅標準先。咁你唔好斷估係嘛？你後生咗即係你健康唔係。咁我哋科學家咧就會發覺咧就話，原來咧喺白血球嘅T 細胞入邊咧，就有一個每一條染色體嘅末端咧，都有一個我哋見到個綠色嗰個位置咧，叫做 telomeres 嗰個叫做端粒嘅物質嘅嘢，咁佢咧就攞嚟咧保護個細胞分裂嘅時候咧唔好磨損嘅，即係話咧防止佢開叉，即係大家喺每一條頭髮嘅底部咧都有一個嘢定住咧係幫佢唔好開叉嘅，咁有得佢咧慢慢分裂嘅時候去保護佢嘅。咁但係原來咧我哋越嚟越多氧化物啊、自由基去侵襲自己嘅時候咧，咁呢個端粒咧就會越嚟越短嘅喎，佢個綠色嘅部分咧會縮短嘅喎。咁啊，越短咧，我哋就越容易感染心臟病啊，越容易感染疾病啊，同埋咧越容易咧係有呢個衰老嘅疾病嘅。咁啊，當佢去到短無可短嘅時候咧，個細胞就唔能夠分裂啦，咁自然就會點啊？係啊，好反應啊，一個人答。咁佢就話咧就會死㗎啦個細胞。咁我於是咧人咧就自然會死亡。咁啊呢一種嘅發現咧，就令到咧我哋呢一紮嘅科學家咧，我哋知嘛？係啦，呢紮科學家咧，就喺2009年嘅時候咧，就獲得呢一個諾貝爾獎嘅。嗱，咁雖然咧端粒係可以長可以短，如果我哋好好保護佢咧，大家都唔使太悲觀，因為呢一個端粒咧，如果我哋係保護佢嘅話，科學家就話咧佢係可以變翻長嘅。咁因為我哋能夠發現咗呢個 telomeres 可以長可以短嘅話，就於是咧間接幫我哋揾到一個防止自己老化嘅最佳嘅方法。咁呢個做點樣可以驗到呢樣嘢？其實我哋好簡單，就係話做到一啲驗血嘅方式咧，然之後將啲血液寄到去美國係一啲比較大型可靠嘅化驗所咧，嚟量度呢一個嘅 telomeres 咧，就可以知道自己有幾健康啊！咁我哋都能夠首先就量到自己嘅細胞年齡，唔係自己年齡，即係好似我咁50零歲咁樣。咁我哋就會發覺咧。如果我成日都係唔好好地生活嘅話咧，咁我驗出嚟嘅 telomeres 咧，可能咧係得可能有70歲嘅 sorry， 有70歲咁嘅細胞年齡嘅。咁但係如果我好好地生活啊，愛惜下自己啊，得閒即係就唱下歌、打下波、按下摩嘅話咧，咁嗰個嘅telomeres 咧就會增加長翻咧，咁我就可能係得30歲嘅啫。咁如果今年咧大家去 check 完，就發覺好差50歲嚟嘅70歲嘅 telomeres 嘅話咧。咁你即刻改變你自己嘅生活模式，咁半年之後咧又再 check 下，發覺如果佢長咗即係話有效啦，如果冇長到即係未得啦，係咪先有則加勉啊，無則改之咁樣啦咁啊呢種方法咧都係一種幫大家做一種衡量。咁
我哋如果想增長翻呢個嘅長度之外，除咗剛才講話唱下歌、按下摩、打下波之外，專家咧認為咧，其中有啲方法咧，譬如話幫身體咧係減去一啲嘅多餘嘅脂肪嘅。或者咧係幫自己咧係改善翻個飲食嘅質素，或者身體咧係缺乏咗某一啲嘅微量元素咧，我哋都可以補充翻。咁我強調咧係欠缺嘅micronutrient 微量元素，唔係話咧我哋求其咧喺街度咧人哋介紹，又或者係聽人哋講，咁我哋就走去買一樽嘢自己拍翻好多咁就叫做補充翻呢啲 supplement 啦。因為我哋其實咧係需要去檢測出嚟咧，我哋先知道自己咧欠缺啲乜嘢嘅。咁譬如話微量元素點解我哋覺得會好重要咧？就係話因為身體其實咧有好多不適唔舒服，又或者好多怪病啊、濕疹啊，又或者我哋無啦啦生唇瘡啊，其實咧都係因為咧我哋自己咧係缺乏咗某一啲嘅微量元素，譬如話唇瘡係缺乏咗 B12係咪啊？咁我哋唔係話擒佬瀨尿喎，邊度揾到擒佬嚟啊？當時咁我哋咧就去補充翻一啲我哋缺乏嘅微量元素咧，就可以降低翻自己啲問題。譬如女性更年期嘅時候，可以補充翻啲 selenium 啊。男士如果想增強性能力咧，就補充翻啲鋅啊咁樣。咁如果補充咗一個supplement嘅話，個人會健康咗。但係亦都世界權威嘅醫學報告都指出咧，如果我哋胡亂去食一啲嘅 supplement 嘅話咧，其實咧係會增加我哋嘅死亡率嘅喎。我哋自己親身都體驗過，曾經有個客人咧，外國客人。佢咧就唔見咗佢一輪，佢翻轉頭揾我嘅時候，我見到佢個樣好，即係好唔舒服咁樣。佢話俾我聽，佢已經好盡力咁去 keep 好自己嘅健康。佢自己企喺度嘅時候咧，佢不停咧就係咁樣嘅，即係自己咧有一種好輕微嘅擴張咁樣嚇。我覺得咧，佢係隨住佢自己嘅心跳咧去喐嘅，我睇得到喎。我就話你而家點啊？佢話我好唔妥啊！我一日咧已經食10幾20種嘅supplement咧，希望自己健康，但係我就越嚟越唔舒服。於是咧我就話啦，不如咁啦，你停一輪先啦咁樣，唔好食住咁啊。佢停咗一輪，再揾翻我嘅時候咧，佢話呢排舒服咗，冇咁樣，即係個人咧冇咁亢奮啊。佢話呢個明顯咧就係佢食過量啦，同埋咧係即係可能有啲嘢食得唔啱啦嚇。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話。你如果想真係supplement 好緊要，或者係 micronutrient 好緊要嘅，但係你究竟係乜嘢係爭咧？其實係好需要咧係去做一啲檢測咧，去 check 出嚟咧，你究竟係爭啲乜嘢，然之後我哋標靶式咁樣咧去對症下藥嘅。呢度咧我就有一個好有趣嘅case 咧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話咧我哋幫一啲幫兩姊妹啦嚇，佢咧就做咗一連串嘅檢測。入邊咧係包括咧係檢測佢哋嘅遺傳基因啊，亦都當中有幾個嘅 test 咧，唔同種類嘅 test 咧，係 test 翻佢哋容唔容易會有心臟突然死亡嘅因素啊。譬如話係細胞入邊嗰啲叫 lipoprotein 脂蛋白嘅密度同埋數量啦，即係話唔係淨係單check膽固醇，因為細胞入邊嘅脂蛋白咧，亦都係構成佢突然間死亡嘅因素喎。如果你有翻咁上下財富，又唔想自己突然間會唔喺度用唔到啲錢嘅，可以其實咧可以都可以 check 下呢樣嘢。亦都可以 check 埋佢個微量元素咧，嚟希望可以咧係揾到啲治療方案咧，令到佢減低心血管病同埋衰老嘅疾病。呢兩個報告咧，一個左邊一個右邊嚇。兩個咧都係50零歲啦嚇。喺近我呢邊一個咧就係一個家姐嚟嘅。佢咧就即係有錢嘅。隔離嗰個阿妹咧就冇咩錢嘅。家姐咧兩位咧都係內地人。嚟到家姐咧就成日都嚟到香港咧，就喺個股票市場上面咧賺翻100幾十萬咧先肯翻去嘅。阿妹咧就冇嘢做喎。家姐於是咧就請阿妹咧一齊咧就做呢一個嘅即係呢一紮嘅檢測啦嚇，一齊睇下啦。發覺家姐咧唔知係咪壓力大啊，或者係先天嗰啲基因嘅問題咧，佢好多嘢都係紅色嘅，佢都唔合格嘅。個妹妹咧最多都係咧係borderline係黃色嘅咁樣。我哋睇翻咧就話自己係咪都係好緊張平時嘅生活，或者好努力要賺翻100幾廿萬先好瞓着嗰啲人咧嚇。我哋都同大家去睇下呢個情況。
咁啊，另一樣嘢咧就係話喺嗰個基因嗰度咧，我哋有一個名稱咧，我叫6A 嘅。咁啊睇到咧就話呢一種家姐呢種嘅人咧，原來咧好普遍嘅就係話咩咧？原來呢一種人咧喺基因上面咧，佢無論佢平時點均衡飲食，佢點樣做運動，當佢心臟有事嘅時候，醫生點樣開藥去醫佢個血脂嗰個問題咧，係難搞啲嘅。咁即係其實呢多多少少咧係解釋得到咧，有一啲人咧點解飲水都飽，飲水都肥嘅，唔係飽肥。又或者咧係做極運動咧，佢係咁大隻。有啲人咧唔使喐嘅，冇唔使付出嘅，都好 slim 或者好優美嘅體型咁樣。咁啊，我都驚我自己係6A。嗱，咁我哋都睇到佢嗰個微量元素嘅檢測咧，家姐咧都有成欠咗7樣嘅微量元素嘅，咁而妹妹咧都係欠1、2樣嘅啫。咁我就講咧就話並非咧傳統嘅檢測咧唔可靠啊，大家都要繼續去傳統嘅檢測。咁但係當傳統嘅檢測係有盲點嘅時候咧，咁呢一種我就剛才提嘅最新嘅而家喺美國入邊咧係好新，即係亦都好多人喺度做緊。香港反而應該就啱開始起步啦。咁有盲點嘅時候咧，呢種檢測其實可以補到好多不足，而唔需要咧，亦都可以長期做，sorry 你都可以長期咁樣去每隔一段時間做，因為我哋唔需要話過程入邊咧打啲咩驗孕劑啊，或者接受到咩輻射啊，然之後先 check 到啊咁樣。咁另一樣嘅令到自己嘅 telomeres 增長或者令到自己更健康嘅方法咧，就係話咧幫自己減去10% 多餘嘅脂肪。咁你會發覺咧，即係呢啲係醫學報告話咧，就話當你一個人咧減到10% 多餘嘅脂肪嘅時候咧，佢個肥胖啦、糖尿啦、癌症啦、血壓啦、膽固醇啦、低密度嘅即係脂蛋白，即係壞膽固醇啊、三酸甘油脂就會大咁樣去降低，死亡率都會降低。咁而好嘅膽固醇咧，反而咧就會增多嘅喎。咁呢度咧，我唔同大家講點樣減重，而係咧話佢點樣去減個脂肪。因為脂肪過多咧，先影響我哋健康嘛，唔係減重啊嘛。你話我想輕20幾磅喎，你咪切咗隻腳咯，切咗腳咪輕咗20幾磅，咁使乜咁辛苦啊？係咪先？咁我哋呢度講呢個減脂肪。減脂肪咧個方式咧就話，首先唔好食多過所需要先啦。咁你前積落嗰啲點算啊？咁我哋咪用啲運動去燃燒咯。咁其實咧，我哋希望咧可以咧借助一啲再新嘅科技，呢度今日我哋所提嘅係盡量同大家提一啲新嘅科技。就話借助科技咧嚟增強進一步發揮咧做運動嗰個嘅效果。咁呢一種嘅治療技術咧，一嚟咧係比較即係會快好多，二嚟咧係比較針對性咧係可以局部咧處理到我哋體型嘅問題。咁我哋曾經試過做過一個 study 咧，就係話睇翻嗰個年齡啦。如果你後生嘅話咧，差唔多咧佢做呢啲物理治療式嘅技術咧，係可以達到咧係5至6倍博你平時嗰個運動量嘅，即係嗰個出嚟個效果。如果你70零歲嘅話咧，都至少有1倍多咗嘅。咁即係話你平時可能每日都半個鐘頭，要1個禮拜做足5日或者咩成咁樣。咁你想盡快克服咗早期嗰種咁嘅沉悶嘅做極都唔瘦嘅嗰個咁嘅沉悶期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借助呢啲新科技咧嚟去做到嘅。咁我想喺度俾到片大家睇下嚇。咁我就話睇下點樣啲紅外線啊、射頻啊、紅外線啊、射頻啊、一啲嘅超聲波啊之類嘅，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出嚟，達到呢一個減到脂肪嘅效果嚇。咁我哋去片。我一陣間會有過程之中會講解下俾大家聽，所以特登咧將嗰個音量收細咗。大家見到黃色嗰一部分咧係一啲脂肪嘅細胞。咁我哋平時成日谷到佢好脹嘅時候咧，大家知道咩方法谷脹佢啦？係咪？咁就會令到條血管咧係收窄咗，咁令到血液嘅循環咧會減差咗。咁我哋用咗啲嘅物理治療式嘅
儀器同埋技術咧，就會變成一個好強烈嘅肌肉運動，俾到嗰、個細胞啊。咁呢啲嘅能量，譬如包括係紅外線啊，包括一啲嘅radio frequency 啊，或者係包括一啲物理性嘅按摩啊。嗱，我哋見到呢啲肌肉咧係經過，我哋見到我哋皮膚咧係因為呢啲嘅儀器咧不停係輸送一啲能量俾佢，令到咧係嗰啲本來係焗死咗喺度，平時好少喐嘅身體入邊嘅層面咧，而家咧係做咗大量嘅肌肉嘅運動。咁於是咧係平時喺呢啲脂肪細胞入邊嗰啲譬如毒素啊，或者有啲三酸甘油酯就會釋放翻落去血管嗰度帶走。咁而血管入邊嘅養分咧，亦都有會盡快咧係可以咧輸送到去細胞，咁令到咧本來一池死水咧佢慢慢咧就活躍翻出嚟。咁因為呢個緣故咧，令到脂肪細胞咧係收細。咁縮細咗嘅脂肪細胞，你見到我哋都會見到佢會比較鬆弛咗，係咪？因為冇咗啲脂肪。